大家好啊，我係葉問啊，今日同大家教學呢個上線啊，同埋呢個剪咗個件落嚟之後要點做。咁首先我哋會有呢盒素材啦，咁我已經率先剪咗個件出嚟㗎啦。咁滲線有兩個方法嘅，一呢就係用呢個珐琅油滲線液啦。另外一個咧就用呢個滲線筆啦，咁而家我兩樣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嘅。首先用呢個滲線筆啦，咁大家見到我已經係畫咗少少噶啦。咁呢啲部分咧，呢個部分咧就係我用滲線筆滲嘅。咁仲有一個位，我都會畫埋俾大家睇係點樣滲。好啦，咁而家我要滲呢個位啦。就喺呢個坑度呢，來回畫一兩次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佢呢就會黑咗。咁滲線液同滲線筆有咩分別呢？大家可以見到呢度，你哋見到呢啲部分呢，就係滲線液滲出嚟嘅線。咁呢邊呢，突出嚟嘅位置呢，就係呢個滲線筆滲出嚟嘅。咁如果外觀上嚟睇呢，其實佢哋呢就係滲線筆呢，因為油性嘅，我買呢支呢，佢就會有少少反光。咁呢滲線液呢，佢就會自然少少。咁滲線液呢嘅用法係點樣呢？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。首先咧就將呢個熬一熬啦，咁所有油都係噶啦，都會沉澱。咁你打開咗佢之後咧，佢入邊咧就有一支掃嘅。咁樣你用支掃咧喺呢個件嗰度輕輕一點，咁佢咧就會沿住啲坑滲落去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除咗係坑咧，佢連呢個高低差位咧，佢都幫我哋滲埋落去。咁呢個地方見仁見智啦，我又覺得佢幫我滲埋冇乜問題嘅，陰影嘅效果令到呢個部件咧就更加有呢個立體感啦。咁大家見到一笪笪嗰啲黑色點搞咧，咁我哋會出動到第二支 X20 咧就係珐琅油呢啲滲線嘅珐琅油嘅專用嘅溶解劑。咁呢個溶解劑點用嘅呢？首先我哋要攞支棉花棒啊，咁頭先漏咗講啦。咁如果你滲線筆咧，呢啲位呢，滲到有啲出界啦，你就攞個棉花棒喺面頭捽，咁呢就可以捽甩咗嗰啲多餘嘅位置啦。咁好啦，講翻你要溶解翻我哋頭先用呢個滲線液滴過嗰啲污漬啦，咁攞個棉花棒去點一點少少得噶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喺呢個乾咗嘅滲線液嘅唔要嘅地方啦，我哋將佢搽一搽，都係面頭啦，捽。咁呢度都係啦。咁注意翻，我哋污糟咗呢個棉花棒嘅位置就盡量唔好用啦。咁仲有最後呢度。咁因為個高低差位嗰度呢，都係有我哋呢個滲線液嘅，所以你嗰度如果揩到呢，你就要去清潔翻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就會一劈劈黑色一笪笪污糟咗噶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呢，就等翻嗰個油乾呢，就 OK 噶啦。咁你見到呢個位置呢，仲係清潔得唔夠喎，咁你就再加少少，
咁咧，佢咧就係唔會影響到坑入邊嗰啲液體嘅，因為你用棉花棒啦，佢唔會凹入去噶嘛，除非你好大力啫。咁我哋只要輕輕面頭掃咧，就可以清走啲唔要嘅污漬。咁之後咧，等佢乾就得噶啦。基本上係咁樣完成噶啦。咁我哋加咗線之後咧，佢個立體感咧就會高啲啦。仲有少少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兩隻嘅分別啦。咁呢個高位咧，我而家手指公呢個高位咧，突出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用滲線不離油嘅。咁其餘嗰啲咧就係用滲線液嘅。大家可以睇下中意用邊隻啦。咁效果有少少唔同。咁大部分高手嘅玩家用滲線液就多啲嘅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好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俾大家睇下佢未滲線之前嘅對比啦。可以俾大家睇下滲線嘅重要性。如果未滲線咧，就好似上面咁樣咧，藍色咧有少少淺淺地嘅黑。相反下面呢個我哋上咗線啦，咁就立體感會出好多啦。呢個其實調轉咗。應該咁樣先啱。大家好啊，多謝收睇在下葉問嘅頻道啊。我會定時更新，同埋介紹最好玩嘅遊戲俾大家嘅。咁間唔中我都會拍下而家流行嘅嘢。如果大家想睇最新嘅遊戲或者而家流行啲咩呢？咁啊記得撳下面嗰個訂閱掣嚟訂閱我嘅頻道，咁就可以隨時緊貼住我嘅最新資訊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嚟啦！